咁我都想問下，有啲人佢可能冇做到嗰個大腸癌嘅篩查啦，但係去廁所嘅時候發現，咦，大便有血喎，咁其實呢啲情況係咪其實已經係患上咗大腸癌呢？大便有血咧係一個好常見嘅症狀嚟嘅，咁啊佢嘅成因咧當然可以係大腸癌引起啦，亦都有一個族群係由痔瘡出血啊，或者一啲肛門嘅病變去引起嘅。咁我哋病人嚟到睇醫生咧，咁醫生就會做一個詳細嘅問診，睇下佢個屙血個狀況啦。譬如會唔會係一啲鮮紅色嘅血，或者係一啲瘀瘀地紅色帶有黏液嘅血咧？咁樣如果咧係瘀瘀地紅色帶有黏液咧，我哋就會更加小心啦，可能真係一啲大腸癌嘅症狀嚟喎。因為咧你諗下，如果肛門痔瘡出血咧，佢直接排咗出嚟，咁佢係好新鮮嘅狀態，好鮮紅色啦咁樣。咁如果佢係一個大腸高少少比較上游嘅大腸走出嚟嘅血咧，咁佢經過一段時間俾啲消化嘅黏液啊混和咗之後咧，佢就會有啲瘀瘀地色嘅情況。咁我哋咧喺問診嗰陣時，可能會問到呢啲病徵嘅。咁再配合咧，病人有冇大腸嘅大便習慣改變啦？譬如佢肚屙啊、便秘啊，咁樣有肚痛啊咁樣，或者肚脹脹唔係好屙到大便啊咁樣，我哋醫生都會特別問呢啲臨床病徵。咁另外就比較後少少嘅病徵，可能已經出現體重下降，咁就有機會係擴散嘅病徵嚟㗎啦。咁跟住咧，醫生就會做個臨床嘅檢查啦，包括我哋會摸個病人嘅肚睇下有冇硬塊啦，同埋做一個肛門嘅指檢嘅。咁我哋會揾出會唔會有啲症狀已經可能摸到有可疑係癌症咧。咁如果乜都冇嘅話咧，我哋都係會咧做一個大腸嘅檢查，咁睇晒成條大腸先至可以安心佢唔係患上癌嘅。